係有咩事？想買貨啊！有咩事慢慢講啊！邊個係新哥啊？對呀。回翻我。係新哥你好，唉你好，係終於見到你，真人靚仔過上鏡啊！靚啊！香啊！係好啊！仲以為有茶飲，估唔到原來係食酸嘢。你哋試下，咩嚟㗎？你食咗先啦。真係好食。好食啊嗱，冇晒咯。哇，好靚，好香啊！好香啊！佢係平時曬要曬2個月時間咯。哎呦我的媽！大佬搞咩啊？好啊，檢查下質量。冇，淨係啱啱跌咗落個褲袋度。講真嗰句，你想點？你唔好拍呢個鏡頭先啦，等我。你睇就睇，你問就問，你唔好又食又拎啊，大佬！我終於到咗廣西平蘭石夾龍眼之鄉，咁我哋唔嚟都嚟咗啦，入去睇下啦。點啊？喂，走啦，食飽啦。喂，走去邊啊？翻屋企啦。喂，我有你幫。喂，咩事？有啊，我放低。食咗咁多嘢，唔使幫人哋做啲嘢啊！正所謂食人嘴軟。我對暗號啊，攞人手短，走啦。未走得。老公，幫執龍眼賣。執龍眼賣啊！哇，你真係過望得我得啦，冷靜，唔好咁惡，好唔好？斯文啲，笑，斯文啲啊！斯文啲。做嘢啊！摘緊啊，等一陣啦。曬雨淋咩？嗱，摘緊。係有咩事？想買貨啊！有咩事慢慢講啊！估唔到你咁樣賣咗我出去。平南龍眼，咩事？賣貨啊！你喺度做咩啊？平南龍眼係最甜㗎，你食多啲，唔信我食俾你哋睇。你唔買唔緊要，我食咗先啊！兩廣地區就不用冷鏈了，隔天到的東西啊，真的是隔天到的。唔係叫你跳舞啊，賣嘢啊，大佬！白話係我本身係講白話嘅。幫襯下平南龍眼，又平又靚又甜啊！買龍眼送我自己啊！係好，快啲嚟幫襯下。唔食你唔知好甜啊！好呀！